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畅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 Hello 医生你好。是 Della 好，大家好。香港的天气呢就是这样的，昨天呢还热到呢就要穿短衫短裤啊，这样。但是一觉睡醒来之后呢就即刻呢就说哇下跌了成10到8度啊，这样。咁未来得及呢即是那个身体那个转变那个动的接受啊，或者是啲被铺啊饮食的时候呢，咁就亦都呢已经是呢令到那些过了几日之后呢那些建筑物啊个外墙的温度呢又渐消失了。加埋啲北风啊啲嘢咧，个温度咧就再一次咁下降啦。咁好多啲长者咧，特别咧系受到呢个温度嘅影响啦。咁就会发觉到好多啲老人家咧，都未冻嘅时候咧，已经着咗好多嘅衫啊。到一冻嚟嘅时候咧，天气一话降多几度啊，天文台预测嘅时候，哇，佢哋更加着得多嘅衫咧，自然咧咁嗰个活动能力又差咗啊啲嘢咁。咁特别呢有时发觉到佢哋嗰啲手指呀脚趾嘅状态呢，咁都会呢係受到呢个寒冷嘅天气嗰个呢影响呢，再加剧一步呢就係、是、出现咗呢啲冻疮嗰个现象嘅。特别呢係有啲三高嘅长者呀、啊、或者係长期病患者呀嗰啲嘅时候呢，呢啲情况呢就更加严重啦。佢哋呢就会受影响嘅位置呢就会胀大啦，譬如可能係有啲喺手指咩或者脚趾嗰度呢会出现咗一啲呢麻痹呀、啊、或者有时呢会变红呀、啊、变紫呀、啊、如果更加严重啲呢就可能变黑嘅时候呢形成咗一啲难以痊愈嗰啲伤口啦。咁所以呢都需要呢係及早去治疗呀、啊、同埋去即係要处理得好啲嗰个嘅问题嚟嘅。咁呢咁当然啦喺个宣传上面嘅话着多啲衫啊，唔好用冻水洗手洗面啊啲嘢嘅时候。咁但係呢相信有时呢啲佢哋睇啲老人家佢已经着到咁多衫啦，仲已经係嗰、那个因为可能佢哋嘅活动能力係減低咗，所以出现咗呢问题。如果真係出现咗呢问题嘅时候，袁医生喺你临床上面呢我哋同类疗法可以有啲乜嘢可以帮到佢哋呢处理到呢个冻疮嘅问题，唔使等到佢呢恶化咗佢嚟一啲呢就係难以修复嘅伤口嘅时候先至察觉到咁样呢。嗱喺香港人呢即係好少会遇到呢啲冻疮嘅。咁直至到今年啦，冬至咧话历年之廿几年嚟最冻嘅日啦。系啊，咁我都间中咧有时都又听到啲人咧就会即系会喺香港咧、都会觉得自己有冻疮咁样嘅。咁当然啦，我哋相信大家睇戏吓，睇好多啲喺冰天雪地嗰啲戏啦，咁啲人冻疮啦，咁通常做咩咧？就攞啲雪啦，系咪包住啲雪啊，帮佢擦啦咁样。咁其实呢个好紧要噶，一般人咧如果冇呢个常识咧，就以为咧哇遇到啲冻疮啦，就即刻抌喺个热水嗰度去搞咧，咁啊其实就好危险嘅，因为咧佢会令到个皮肤咧更加受破坏嘅。咁、所以咧一般嚟讲咧，即系用冻嚟到医冻，同类疗法 ，like your side。我以前都同大家分享过啦，如果你唔小心啦，嘅手咧就或者遇到嘅热嘅地方烧一烧咁烫伤咗，咁其实咧原来有好多啲厨房厨师咧，佢都经常都会咁唔小心揩到捉到啲即系呢啲咁样嘅热嘅器皿啊。咁佢通常咧会点咧？就唔系攞冻水去淋嘅、如果你攞冻水淋咧，你表面咧就好似冻翻冻，好似感觉上好似以为做紧啲啱嘢。但你会发现咧，如果冻水淋喺啲烧伤嗰啲热嘅地方咧，好多时候咧你会好容易起泡，即刻起泡嘅，通常好快起泡嘅，同埋咧会痛得仲犀利嘅。你反而咧，如果你系一捉接到自己觉得烫亲啦。用翻你烫亲嘅部位咧，系挨近一啲热源，
即系最简单就系你嗰度烫亲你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器皿咁，你咁挨翻落去，即系当然唔好再热啦，唔好直接再接触佢啦。咁你会感觉到一种好热嘅感觉嘅。咁你忍住忍住咧，慢慢地咧，你会觉得咧，你烫伤嘅部分咧就开始咧热热热，跟住咧开始有一种刺嘅感觉嘅。咁刺刺下之后咧，跟住咧就系、是、完全痛就冇晒。嗱呢、我自己都有咁嘅经验啊，都遇过呢啲情况咧，我都用呢个方法。啊，将嗰个受即系烫伤嘅部分咧，系挨翻啲接近热源嘅地方，咁就经历咗呢个咁样嘅治疗咧，系可能几分钟到啦。咁你个手咧就唔会再起泡噶，唔会痛噶啦。咁好啦，咁呢个就同类相似嘅概念啊，喺我日常生活咧，我往往都可以用得着嘅。我都同大家讲咧，譬如同类疗法，治呢度用系呢个发烧。我都叫你系浸热水浴啦，饮滚水啦，系咪？将个身体嘅体温咧更加加强佢啦。咁因为体温咧系一种加强你嘅身体嗰个免疫能力啊，加强你嘅白血球嘅活动能力啊，咁令到你咧系更加能够即系抵抗到嗰个疾病噶啦。好啦，咁遇到冻疮都系噶啦。第一件事咧，如果你系雪嗰度咁啊，当然攞雪擦啦。咁仲有啲人就攞冻水、攞冰水，不断攞冰水咧嚟到摩擦嘅手，即系记住喺冻嘅地方擦，因为你咁摩擦佢咧，身体咧慢慢地个血液循环咧就会康复翻嚟咧，就会开始感觉到热嘅。OK， 如果用去咁样嘅情况之下咧，你身体内咧当然慢慢地会走翻嗰种热力会走翻出嚟，血液循环会恢复翻啦。咁但当然咧，一般人咧如果手冻亲咧，通常真系咩地方？即系隔拉底啦，口袋里边啦，口袋啊，隔拉底啊，咁呢个 OK 嘅，因为呢个唔系一个直接嘅好热嘅热源啦。咁你慢慢地、慢慢地咧，你就可以摩擦啦，咁就会康复起嚟噶啦。咁所以通常咧，我哋呢啲冻疮咧，因为通常会出现红啦、痕啦、兴即系灼热感啦。通常嘅患处多数手指啊、脚趾啊、脚筋啊、鼻哥啊，甚至乎耳仔。OK。咁都会因系即系因为接触到暴露喺一啲好严寒嘅地方咧，系出现呢啲冻疮。咁当然咧，患处可能系一个地方，可能几笪地方嘅吓。咁甚至乎咧，系令到你咧系出现嗰、那个水泡啊，甚至乎咧系溃烂嘅。咁皮肤通常咧变到有白啦吓、啊，好似石蜡嘅感觉啦。咁嗰个表面当然变得好僵硬吓、啊。好啦，咁遇到呢个情况咧，我哋嘅同类疗法咧。如果你边一只疗剂都唔记得咧，只系记得一只先啦。呢、个疗剂咧就系、可以咁讲咧，系专门对付一般性嘅嘅冻疮嘅。呢、个疗剂咧个名咧叫做毒鹰散 Agaricus muscarius Agaricus muscarius。嗱，如果有啲人中意去旅行吓，要打算去旅行，去北边啊，或者去睇冰雕啊，咁样，或者去北边去滑雪啦、咁样咧。咁如果想具备啲疗剂咧，咁呢个 Agaricus muscarius 咧，呢个毒鹰散咧系你系可以预备定带住喺度嘅。咁、个症状咧通常都系啦，呢个冻疮咧就令到你嗰种感觉咧，好似有啲冻嘅针啊，嗰啲冰针咧喺度刺你嗰种感觉。OK， 嗰种针刺嘅冻嘅冰喺度刺你嘅感觉啦，同埋痕。OK。咁加上又肿啊，咁当然个皮肤咧又红啦，有一种针刺感啦。呢个咧即系个皮肤冇乜变化吓，只系感觉上咧有一种针刺感啊，又痕啦。呢个疗剂咧就 Agaricus muscarius 嗱，呢个可以咁讲咧，大部分咧应该都系咁嘅阶段啦吓，即系唔系话再严重，当然有啲唔同噶啦。好啦，咁呢个咧就系、Agaricus muscarius 系最常用得着嘅疗剂。好啦，另外一个疗剂咧系叫做 Fragaria visca。是叫做野草莓 Fragaria visca。嗱，呢个嘅冻疮好怪嘅，喺咩情况点样怪呢？原来咧呢、这个冻疮咧喺夏天先至最差嘅，即系呢个一种好怪嘅吓，即系唔系冻咁简单啦。反而咧呢种嘅冻疮咧喺夏天咧系更加差嘅吓。咁呢个疗剂系 Fragaria visca。OK， 好啦。另外一只咧就 Hipposulph 啦 ，Hipposulph 或者 silica 呢个叫做嘅硫化钙啊或者积啊 silica， 咁呢个通常咧就系、是、嗰个冻疮咧就开始有啲脓吓，脓喺嗰啲裂嘅皮肤嗰度咧系化脓啦，
化脓嘅呢种冻疮，咁谂住 silica 或者咧系个硫化钙 heposulfurous 硫化钙 silica 积吓。好啦，咁如果发现咧嗰、那个脚趾嗰度咧开始溃烂咗噶啦，啊本身佢溃烂咗咧，我嘅疗剂咧系硝酸啊 ，nitricum oxide，nitricum oxide。好啦，咁另外一个疗剂咧都系一又即系个手指啊、脚趾啊。深层啲嘅红啊青啊肿胀啊有消灼热感啊同埋消痛嗰种感啦、啊。咁呢个疗剂呢如果係有啲人呢係有每冬天嚟呢就都会出现嘅。即係嗰种倾向性、啊、即係佢未必係因为暴露喺出面咁样。总之天气稍微冻呢佢有一种倾向呢就冬天呢就好容易生冻疮嘅。咁呢个嘅情况呢我哋嘅疗剂呢就係嗰个 petroleum 啦，石油，嗯 ，petroleum。好啦，咁除此之外咧，我仲有一个疗剂咧，系譬如嗰、那个冬天嗰个时候咧，好容易咧嗰啲皮咧就好似爆擦啦吓，又粗啊又爆擦嘅皮肤啦，喺冬天有，咁我哋可以考虑咧系牛皮癣素啊 ，sorinum 牛皮癣素。好啦，咁如果系冻疮得嚟咧，加上咧嗰个静脉肿胀，嗯 ，OK 又轻啊有一种脉动性嘅痛啊，令到嗰个病者咧成日想喊啊，呢个人陪啊呢啲咁样嘅嘅心态啦。咁、那个疗剂咧就系、是、嗰、那个白头翁啦 ，pulsatilla nigra 啊。好啦，咁除此之外咧，喺同佢疗法有另外嘅疗剂啦。咁譬如个重节油。咁当你嘅皮肤冇乜裂嗰时候咧，呢、這个其中一个可以考虑吓、有时你可能喺某个环境遇到呢个问题，手上冇疗剂啊，你只能可能有啲重节油，咁你都可以用个重节油咧嚟到查吓。咁、除咗呢、這个，仲有啲可以查嘅就系毒漆树嘅 root venonata 啦，系个毒漆树嘅。咁呢个咧系一种草丁剂啦，同埋咧黑蛇根 tamus 嗰个communis 啊，咁呢个叫 ladies seal 吓，咁呢个咧，呢都系一种草药嘅方法嚟到用。OK， 咁即系同佢疗法咧，其实咧遇到呢啲问题咧，其实呢啲疗剂系非常之有效嘅吓。咁、当然啦，香港嘅人可能冇乜，即系唔系好多机会。但我亦都有时听过咧，有啲人讲咧，佢每到冬天咧就好怕啦，因为咧成日冬天咧个冻疮就会成日出现啦。咁、如果呢个咁样嘅情况咧，我哋谂个头先同大家介绍个疗剂里边咧，咁其中就系、是。嗰、那个petroleum 吓、那个石油，咁即系疗剂唔系好多啦，咁大家容易掌握嘅咁、但当然啦，同个疗法会员都系噶啦，唔系咁单一两只疗剂嘅，有时候啲好特别嘅情况咧，你哋都处理唔到啦吓，唔好放弃同个疗法，即系我哋可以帮你吓，可以帮你好好地吓揾一个疗剂嘅。系咁虽然头先咧你又讲过就系话香港嘅气温啊，咁其实真系比往年嚟讲咧，仲更加咧有上升咗嘅趋势。不过真系会突然之间咧，系有几日咧会突然好冻啊。咁一般可能长者因为佢哋嘅活动力咧都系比较少嘅，比较低嘅。咁啊，突然间去到有呢啲寒冷嘅袭击嘅时候咧，未必咁快脆可以适应得到咧，真系会出现咗呢啲冻疮啊。或者有啲人有呢啲咁嘅倾向嘅时候，咁所以头先阿袁医生都介绍咗几只疗剂啊，咁大家就可以咧系尝试下用啊，咁即系正如真系讲过啦，你未必系话即时可以见到即时嗰个功效，咁先有个好转，只不过你未可能揾啱到嘅疗剂啫，吓唔好放弃，同类疗法系基本上系可以能医百病嘅，只要你揾得啱个疗剂就得噶啦。OK， 咁多谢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想查询翻头先讲及嘅疗剂或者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海外的听众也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想重温翻我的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